我都好好奇，點解香港街坊喺珠海買樓呢，首選都係呢度嘅？咁不外乎幾樣嘢嘅啫，佢嘅交通配套同埋佢生態嘅自然環境啦，仲有佢嘅交付標準非常之高嘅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呢，就位於香海大橋嘅橋頭堡，20分鐘可以返到港珠澳大橋口岸以及拱北口岸嘅，而且呢，每日幾班車都可以返到香港嘅旺角、太子、荃灣呢啲地方啦。咁仲有呢，我哋呢度總嘅佔地14萬平方呢，先用咗2萬平方嚟起樓嘅啫，而家都係現樓嚟㗎啦。咁呢度仲有12萬方呢，全部都起咗呢個生態湖景同埋咁靚嘅園林景觀啦。咁同埋呢度呢，亦都可以講係成個珠海絕無僅有，揾唔到第二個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交樓標準呢，裝修呢，全部都係進口嘅品牌，俾到你嘅交付標準非常之高，樓盤嘅物業品質啦，同埋交付嘅時候都俾到你奢華嘅享受。事不宜遲，帶你上去睇睇先。喺你屋企嘅飯廳咧，就可以望到咁靚嘅一線湖景啦。咁而家咧講緊3萬蚊嘅首期，月供咧3500蚊你就可以攞低㗎啦。我哋由門口睇起呢度咧，我哋見到嘅呢個位置咧，入嚟屬於單梯獨戶咁樣嘅樣式。呢個位置僅係一戶人使用嘅啫。咁呢度咧入戶嘅門廳就係贈送俾你嘅，等於一個入戶花園啦。咁我哋做咗個南北對流嘅戶型，非常之靚仔，雙陽台嘅設計係我最中意嘅戶型。4米嘅開間啦，亦都好闊落嘅。咁嚟到陽台同呢一個廳嘅闊度亦都係一樣，呢邊亦都可以望到咁靚嘅一線湖景。咁每一個裝修嘅細節亦都係非常之靚仔。我哋而家嘅地磚咧就係呢個 ICC 嘅歐北美嘅一個品牌，非常之靚啦。咁我哋廚房見到嘅3件套咧都係西班牙嘅法格品牌嘅。咁我哋呢一個咁樣有所有嘅呢一個衛浴啦、水龍頭等等呢一啲配備咧，都係呢一個意大利嘅 Glass 嘅品牌嘅。咁由我哋嘅好細節嘅嘢咧，見到嘅呢一個咁樣嘅所有嘅插座同埋開關都係西門子進口嘅品牌。入到嚟呢個洗手間工位啦，我哋可以見到比較光堂啲嘅，因為佢嘅瓷磚就採用呢個北美嘅 ICC 啦，同埋意大利 Glass 嘅衛浴啦，都係非常之靚仔。咁呢一間房咧係一個公主房嘅模式，做咗個飄台都係贈送嘅空間嚟嘅，空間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啦。咁我哋可以再睇埋呢一個係你嘅兒童房，做咗可以俾你嘅 BB 仔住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半贈送嘅空間，其實佢係一個陽台房。陽台房望出嚟咧，亦都係呢一個咁靚嘅一線湖景。你可以做成一個書房，自己去使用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你喺睇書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睇到咁靚嘅一個自然環境啦。咁我哋可以再睇埋呢個主人間3邊嘅落床位，做到2米乘2米嘅大床啦，仲有個咁靚嘅飄台，呢度嘅位置都仲好闊落㗎。咁同埋洗手間咧，我哋可以講